Yo，我係石玉秀，今次同齋姑衝去尖沙咀對溫嘅享萬主義食半自助 bunch，真係有啲驚喜，又有啲失望。即刻同大家分享今次嘅戰利品。頭盤法式焦糖鵝肝醬多士，一口食出淡淡嘅鵝肝醬味道，配上脆脆多士，清新得嚟唔油膩。下一款前菜松露芥末子魷魚沙律，呢款就唔太掂，魷魚好似白霎冇落鹽，淡到好似飲白開水，而沙律菜都冇乜靈魂，建議直接 skip 咗呢一款，唔好點。接住呢一碟係經典溫泉蛋海沙沙律，呢一個要大讚，我哋一叫咗兩份，齋姑嗰份冇煙肉嘅都一樣咁好味，每片葉都掛滿 creamy 嘅絲沙醬，芝士多到唔使錢咁，溫泉蛋一篤就爆汁，沙律控必食。眼前呢一個就係忌廉蘑菇湯，蘑菇味濃到好似喺森林行咗個圈咁，但個湯就唔夠結身，熱度仲爭啲火候，如果再滾啲就完美啦。飲完個湯，輪到主角出場，招牌龍蝦湯流心牛角包，呢一個絕對係鎮店之寶，一刀切落個牛角包度，香濃嘅龍蝦湯咇一聲湧出嚟，撈埋酥脆嘅牛角包一齊食，龍蝦鮮味直衝上腦，我食完第一個忍唔住再追加多一個，真係食到舔晒手指啊！接住係飛魚子蟹膏千層酥，望落去好似好精緻，但一入口就中晒伏，腥到好似喺海邊食沙咁，完全食唔到蟹膏嘅香味。齋姑叫我唔好浪費個胃嘅容量，佢話睇下佢呢一碟走煙肉嘅溫泉蛋海沙沙律，係咪望落去都已經好吸引？再加埋爆汁嘅溫泉蛋，而家睇見都流晒口水咧。加38蚊有一份主菜黑松露溫泉蛋扁意粉，加38我哋係覺得超級抵嘅，意粉軟硬度啱啱好，每條都黐滿濃郁松露白汁，仲有大把菇菌鋪喺意粉上面，切開個溫泉蛋，成碟立即升華咗另一個層次。呢一碟下次可以再 encore。去到呢一刻，除咗而家撈緊嘅扁意粉、海沙沙律同埋龍蝦湯流心牛角包呢三款一定要食，之後就去到甜品環節。松露蛋撻細細粒熱辣辣，蛋漿滑到好似布甸咁，松露嘅香味直轉入鼻腔，一啖一個超級治癒。開心果千層酥溫室送上，唔凍又唔熱，開心果醬淡到好似水咁，食落去得個樣，真心失望。即磨濃縮咖啡配特濃牛奶軟雪糕，我哋好怕甜，同餐廳講雪糕要1/5 size，點知佢真係得返一啖，但咖啡夠濃夠香，夾埋雪糕反而平衡到個甜度，啱晒我哋嘅口味。白松露芝士蛋糕完全食唔到芝士味道，口感似食緊慕斯多過食緊蛋糕，呢一款唔建議。爆炸糖3層朱古力蛋糕，一咬落去超級震撼，朱古力味超級濃郁，爆炸糖喺個嘴裏邊跳舞，口感層次豐富到好似玩緊過山車，一定要 encore。法式焦糖燉蛋呢款好有驚喜，焦糖脆到確一聲，燉蛋滑到好似豆腐花，底部仲有淡淡玫瑰果醬香味，甜得嚟好有層次。總括嚟講，黑松露溫泉蛋扁意粉、招牌龍蝦湯流心牛角包、法式焦糖燉蛋、爆炸糖3層朱古力蛋糕同埋咖啡雪糕，絕對係值得再嚟 encore 嘅。今餐我哋人均消費係食咗200零蚊，總算中規中矩啦， CP 值一般。一如以往咁影返個餐牌俾大家參考。下集帶你哋去暖心之作黑芝麻控，唔好錯過啊！今日嚟到呢度先，大家記得訂閱、點讚同埋分享我哋嘅 channel， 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我愛你，我愛你，我愛你。